各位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由我中地產 Terry 帶睇嚟緊呢個 YOHO West 嘅細3房單位啦。好啦，入到嚟嗰個大門口先。咁大門口右手邊咧，咁啊有晒嘅啲無線插電啦，嗰啲鞋櫃位啦，咁啊女士們都喜歡嘅。咁啊當然上邊係嗰啲電表房嗰啲啦。好啦，經過大門口先，咁呢個單位實用面積咧就447尺細3房嘅。好啦，咁啊浴室啦，睇浴室先啦。浴室都係有浴室寶啊，發展商一手較標準嗰啲啦。好啦，咁全屋你見到有晒嗰啲家私嘅，咁其實都係發展商嗰時送嗰啲家私嚟嘅。其實基本上你買呢間只需要買翻啲床褥啊嗰啲搬入嚟住得嘅。好啦，飯台啦，咁呢邊啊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嗱，你見到佢咧都冇乜用過嘅，都應該疑似係有機會全新未住過嘅呢一間。好啦，咁啊頭先講呢間就細3房啦。咁我睇最細呢一間先。咁其實呢一間咧，你當係工人房、書房啊嗰啲啊、BB 房啊都用得着嘅呢一間。係啦，咁當然你睇下呢間房有冷氣機啦，亦都有嗰個窗啦，基本上其實都用得到嘅呢間房。好啦，咁啊睇到主人房先啦。啊，主人房你見到都有晒嗰啲發展商啲家私嗰啲套餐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想講啊，呢度咧應該擺5尺床、6尺床咧都不成問題嘅。呢一間主人房 OK 嘅呢一間。好啦，咁呢啲送嘅梳化電視櫃啦。好啦，第二間唔係喎，呢間中房就都係嗰啲家私系列啦。好啦，咁呢啲應該，如果你話買嚟用唔着嘅，放翻出去買啦。但我哋由呢邊睇多次嗰個客飯廳先。好啦，呢間咁嘅細3房望咩景嘅咧？好啦，就係望呢個景啦，麗湖居。對面就係 YOHO West 嘅3A 3B 座，下邊就嗰個內園景。嗱，各位朋友，若果你話 YOHO West 一期中央公園嗰啲買唔到嘅，咁你可以約我睇下呢一間，睇下啱唔啱你心水啦。有興趣就撳我啦，多謝晒。